工。哦，見到，不過關我咩事啫？係咪先？又唔係我揸莊，係嘛？見到啊，唉，大家都唔理我，咪唔理咯。管和叫我數，係嘛？我同你搭埋就得啦，係嘛？我話俾你聽，而家我落嚟叫你哋數啊，我都唔知點解我要落嚟啊。不過我冇辦法啊。因為南數完之後俾翻中環數完之後要分開有唔同嘅做法。第一，我要將標打咗嗰啲嘢呢晒出嚟，清清楚楚話翻俾佢聽。第二，我數啲燈夠唔夠？係嘛？第三，而家究竟有幾多地方我哋做得我哋可以做嘅？我唔知啊，係嘛 ？Total 如果你一層20盞燈，我哋有幾多層啊？一座12層咧，係咪12層啊？我當一層20盞燈12層，再乘4，48，再乘20。哇！我數咗幾百個，我數咗600-700個，係嘛？咁600-700裏邊係咪全部唔裝得咧？喂，但係佢點解有啲裝得，有啲唔裝得咧？我又唔知喎，天花一路咁做啫。咁一係就全部唔裝得，一係就有啲裝得唔裝得。封咗天花啲，我明白啦，佢未開窿啊，係嘛？咁其他攞毛燈嗰啲咧，嗰啲咧全部唔裝得咧。係佢天花搭嘅時候點樣搭咧？咁而家佢哋知道點樣令到我哋可以裝到燈未啊？行過知道有啲骨咗邊啲做行過晒，咁佢哋有啲係執咗俾我哋都睇咗，咁有啲好多未執，咁我哋做翻幾耐，邊啲未執俾我哋，執到我嗰啲就我開工啦。我係要知道佢每日執到幾多俾我哋，我哋每日啲工人就去執咗嗰啲幾人做，係嘛？如果佢每日執得一層15個。我哋一日裝幾多支燈啊？一日起碼一工人裝12支啦，咁我留翻一條喺度跟住就算啦。10條喺度勾腳趾啊！其實第一，你哋每日都有同我負責，第一咁我肯定。咁呢啲咁嘅嘢係咪應該有一張獨家事項都要先，要邊方面先？我跟住我做翻邊個，我知你爭我邊個，我爭佢一陣。第二，我哋而家你啲人。咁究竟而家呢個 progress 係點樣樣？係咪真係冇人知？即係我哋又唔知，你又唔知，大家就我幫你答啦，我幫你答啦。我得聽你指示做嘢啫嘛。你有指示我咪做咯，冇指示咪俾做咯。我幫你答。係嘛？不如你又唔叫我走，我咪留喺度咯。係啊，我每日裝得眼燈㗎咋。喂，而家情況就係咁樣啦，係嘛？我講唔啱，你出聲啦，我係嘛？我覺得就係咁嘅情況，就係咁嘅情況。我今日要知道係嘛？第一要出晒標打爭我哋嘅嘢，第二我知道而家有幾多地方係裝好嘅，有邊啲係我哋有條件裝未裝嘅。呢個數字好緊要嘅，呢個數字我就即刻叫大哥揾人去做，係嘛？如果有100盞嘅，咁啊嗱聲揾2-3個，咦係嘛？幾日就掃咗100盞啦，係嘛？一日起碼都爭到20盞啦，係嘛？遲啲啱執燈，係嘛？好快啫，啱唔啱啊？所以你知道有幾多嘢做，你就知道佢啲工人係合理定唔合理，係嘛？好啦，跟住做到個流程，追住標打你每交2層俾我，我就有2條友跟住去爭燈。係嘛？咁我好大聲啊！你交唔到場俾我，追住你爭，得唔得？知唔知道我哋想做啲乜嘢？係嘛？做地盤點解係強勢定弱勢㗎？我做地盤就未試過弱勢嘅，真係好坦白講。我哋係俾人諗多步、行多步、做多少少嘢。咁嗱，好簡單啫嘛。標打一做完之後，我哋傻下做完之後，即刻捉我開會陳生，你啲嘢未搞掂喎，跟住我翻嚟，屌燈都未定，燈都未齊，又頭耷耷咁咩嘢？
明白我講咩啊？今日要知道全部嘅情況，邊啲標價裝我哋，嗱聲出個 memo 又好咩都好，叫佢話呢一就係未得，叫佢盡快俾我哋。跟住我要知道有幾多裝好咗冇問題嘅，關翻晒；有幾多佢哋已經做咗，我哋有條件做嘅。因為收工前我要幾嘢都唔該你搞掂，聽日就叫啲大哥，哇原來有100盞喎，你揾兩三條友嚟做啦，係嘛？唔好揾10條友喎，係嘛？咁樣非常得唔得？每日做一層得㗎，嗱，每日做一層我講嗰度喎，我上次有冇講過？我上次有講過，你要同佢走一轉，睇下佢嗰個係咪合理情況，佢可能一日做2層，你判俾佢啊，肯定一日做3層。唔係，頭先我知我哋個 condition 嘅 target 幾時，你都知㗎啦。有期嚟取翻。知冇用嘅，大家唔理啊，係嘛？而家係大家唔理，嗱我落嚟係咩？我而家咪仲有喂要做嘅，問下，喂原來要咁樣處理嘅，係嘛？如果我唔落嚟咧，以後唔使做香港嘢。OK，呢度咁樣做係嘛？好啦，大佬仲有冇其他嘢啦？嗰啲機房嗰啲燈打你嚟㗎，啲 socket 打你嚟㗎。房燈都啲房啊，啲得㗎，係嘛？啲有晒，係嘛？啲人打 OK。喂，垃圾房嗰個聲打裝，爭垃圾和聲炸係啦。聲炸變咗嚟。個聲晒電視地方 OK， 好。嗱，我講大佬咩啦？咁第二外圍加啲乜嘢？外圍邊個睇緊㗎？邊個同事睇緊？外圍仲有呢細嘅一支燈洞，因為佢一睇咧冇地方咧，佢就跳走咗。而家我要求咧，即係早兩日要求咗咧，攞翻嚟㗎，就一支燈洞。我哋要嘢得啊！我哋要嘢㗎。有時做翻喺倉度，有時會做啲